大家好，我係木頭妹。呢條片繼續分享名古屋大阪之旅嘅行程。上集講到去完一個滑雪場，再返去高山嘅酒店。而家嚟到第3日嘅行程。今日食東急 stay 傑之湯酒店嘅自助早餐。麥片、湯同沙律區。呢度有果汁、牛奶、檸水，仲有麵包區。仲有啲日式嘅小點。食完個靚早餐之後就出發啦。因為尋日搭咗車去到好遠滑雪場，所以今日近近地去返高山嘅一個景點。喺酒店跟住 GPS 向嗰邊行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去嘅係宮村朝市，食飽出去散住步行過去，大概15至20分鐘。雖然天氣好凍，但係個景色真係好靚。嚟飛驒高山一定要去朝市，呢度係日本3大朝市之一。沿住宮村河岸一整排白色帳篷攤檔，呢啲係一啲手工植物啊，當地蔬菜。呢一條就係貫穿飛驒高山嘅宮村，清澈嘅山水緩緩流過市區，河水好通透，偶然會見到錦鯉同鴨仔喺水裏面游嚟游去，加埋個藍天真係好靚啊！沿住河流仲有當地嘅住宅，個畫面好靚啊！市集仲有賣啲當地嘅蔬菜，一啲手工嘅製品。小擺設啊，手拍嗰啲都有。順住市集一路行到尾，睇下地圖，其實入邊仲有啲景點可以去，可以行咗先。可以行到去英山八幡宮，可以睇下歷史悠久嘅神社。隔籬就係高山祭屋台會館，喺呢度繼續向前行。呢度會展出秋季高山祭實際使用嘅精美屋台。行完之後可以行返轉頭去朝市，行返轉頭可以再買下手信。又可以買下當地小食。仲有水果賣添。就算唔買嘢都可以嚟欣賞下呢條河流。清澈嘅河水貫穿高山古街區。
呢度四季都應該有唔同嘅景色。行返出街頭，再向食肆進發。行去高山市老街，呢條街充滿江湖風情。呢度有好多小店，同埋有好多當地小食。一定要試呢間飛陀小丁。早上時間都唔係排好耐。師傅即叫即燒，炭火烤得微微焦香，油脂不斷滲出，成個攤檔都彌漫住和牛嘅香氣。再行埋過去呢條紅橋打卡。打完卡之後，再向酒店方向行返出去，試下呢間拉麵。之後附近見到有間超市，啲士多啤梨好抵買。可以喺度買啲魚生返酒店食。行完超市，行行下，見到有間燒肉店，一邊係賣生嘅肉，一邊係坐低食嘅燒肉店。遲啲再過嚟食呢間。買完嘢返去酒店休息下。酒店有浸腳嘅溫泉，上去試下先。呢度有私人溫泉可以 book。呢度係浸腳嘅溫泉。粥湯10點至3點會關閉。喺呢度浸住腳睇住日落都幾好。浸完腳可以喺呢個空間度休息下。
買咗呢啲葱嘅湯做手信，仲有薯片。第3日行程到呢度，鍾意條片請幫忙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 subscribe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